但係即係假設如果你話而家俾你揀一隻顏色，係你永遠都係呢個顏色，但係你即係你唔會有黑頭髮，即係你生出嚟嘅都係嗰個顏色咧。其實我真係揀唔到，因為我覺得黑色好厭啊，黑色睇到好厭啊，但係又的確係最好睇，亦都係最適合我，亦都係最方便，亦都係最慳錢。怎麼是沒中文？有啊，哥帥的不是錢是閒啊，我看到啦。你單直播為咗睇煎皮，但係你而家睇緊我喎，咁我可唔可以成為你嘅第二啊？嚇，即係你以後會你以後嗰句嘢咧，你就會變成我開 Twitch 都係為咗睇大哥，第二就係子玲咁樣，你可唔可以加翻一句咁樣嚇？我唔介意做阿姨嘅，即係我唔介意做做二奶。我唔介意做二奶咁咪講到，我唔介意做各位觀眾嘅二奶啊，各位觀眾嘅二奶直播主嘅嚇，我唔介意嘅，只要你心中有我就得㗎啦嚇，你可以睇咗煎皮先，然之後再睇我嘅。除了跳舞還有什麼好玩的？跳舞已經很好玩啦，還有卸妝啊，卸妝，5萬小起點，馬上卸妝，我可以卸一半，我可以卸全部，你可以選，就有人會卸一半啊，讓我們看看差別啊，直接抖那下去，然後就想要看我直接卸妝一半，我會在你們面前卸，好不好玩？還有可以唱歌啊，25000小起點，唱歌，你選。嚇，開台嘅時候要 fuck man，可唔可以同大哥唱歌？屌你啦，我點唱啊？你搞笑啊！我等俾佢處決，我俾個大哥處決。我可以同，我覺得我唔會同大哥唱歌咯，我覺得我應該會同 Tip 姐，即係如果你要我真係要同佢哋合作唱歌，我會揀我同 Tip 姐唱歌咯。我應該會選擇同呢個 Tiff 姐唱歌，同佢雙人合唱得唔得？可唔可以？我覺得我會選擇係呢